張沙連家私訂製，咁呢個大門口啦，門口呢個位置咧會整一個獅子櫃到頂嘅。咁呢個位置咧有兩隻貓貓，要整翻兩個貓籠喺呢個位置度啦。咁喺入門口呢個位置咧，呢個位置係唔做地台嘅。咁呢個位置開始做全屋地台。咁呢一個廳嘅 area 咧就係做到200高嘅地台啦。過嚟呢度可能有個博櫃延伸上嚟，去到呢一邊梳化，咁就去到呢一間房啦。咁呢一間房咧係咁樣張床擺啦，咁呢個係床頭嘅衣櫃，同過嚟一個玻璃趟門到頂嘅。咁呢一個係廳嘅200高嘅地台，呢一度就係房就400高全部地台啦。咁嗰度窗口一匹嘅冷氣啦，再拉一個分體，拉到喺廳梳化頂嘅上邊嘅，再埋個分體。咁呢張床呢一間房啦，咁呢度咧用個木板間房，間到喺呢一間房啦，兩邊都係玻璃趟門啦。咁去到呢間房呢度係整翻個衣櫃啦，衣櫃係曲尺嘅，封埋呢一個窗，曲尺嘅衣櫃，一張床，咁全地台噶啦。呢度都有個分體嘅，咁呢個位置大概就類似咁啦，曲尺過去一張化妝台啦，同埋一個床嘅。之後去到呢邊啦，呢一個係電視櫃啦，電視櫃正話呢度係一級上咗去嘅，咁呢個整個吊櫃，電視係掛喺牆身，咁留意翻呢一個位置大概190度啦。之後去到廁所咧，廁所個門咧會拆咗佢，做翻一個緊位，做呢啲門啦。咁呢啲拆嘅鏡拆嘅，紙巾筒都拆，馬桶拆埋換翻佢，咁同埋上邊嘅扶手都拆埋佢啦。咁入屏就下自己買啦，咁我哋幫佢拆埋個馬桶同埋裝嘅。咁呢個位置咧包埋條管，同埋做個鋁天花嘅。包條陣，咁包管啦。咁廁所就係一個7字形嘅，咁樣斜拉過嚟呢度，呢個深度大概200度啦。咁整個緊位200啦。咁呢個就係廁所啦。之後去到廚房，廚房原本洗手盆就喺呢一度嘅，咁將會改咗煮食爐喺呢個位置，改晒去煮食爐。之後洗手盆喺呢個位置，咁下邊嘅煤氣標位會改喺呢個位置嘅，咁個濾去水都改埋嘅。咁呢個就廚房啦，再埋個鋁天花。咁鋁天花咧會包低少少嘅，因為包埋嗰條管同埋條陣。咁呢個洗衣機啦，洗衣機照擺呢個位置啦。咁條落去水應該係拉翻喺呢一度嘅，咁呢個就係廚房啦。之後咧，去到門呢一邊就係個雪櫃，雪櫃 under 喺電箱度，咁上邊做翻一個吊櫃，個吊櫃咧係450度啦，包住上邊條閘呢個位置嘅。